弟兄姊妹你好，願主祝福你哋每個啊。咁而家咧又去到第三集，個大題目就係回到一本合理可信的聖經，就係70士經外經希伯來文新約 Back to the trustworthy and reasonable Bible, namely LXX OTB Hebrew New Testament。咁今次嘅題目係咩咧？誰激動大衛去數點人口 ？Who irritated David to count the population？ 大衛咧數點人口啊呢件事咧喺舊約咧你讀過你就知道噶啦。咁但係咧好多時咧直到今時今日咁多年啊，無論係牧師又好、長老又好，或者好竭力追求嘅基督徒都好啦，係好難去解啊！解乜嘢啊？究竟邊一個係真真正正手動者去激動大衛？呢個激動咧係含有煽動啦、教唆啦、挑撥啦同埋挑起佢咧去數全國嘅人口。咁由於咧無論係撒母耳記下或者係歷代志上所記載嘅，大家都有啲分別咁樣分別在咩咧？一卷就講到係耶和華神另一卷就講到係撒旦。咁究竟係邊個咧？抑或兩者都有咧？又抑或唔係佢哋係其他人咧？Who exactly instigated David to take account of the nation's population? Was it Jehovah God, Satan, both, or someone else? 好啦，咁我哋睇下啲經文首先咧就撒母耳記下24章呢個係我哋讀開嘅。耶和華又向以色列人發怒，激動大衛，使他吩咐人去數點以色列人和猶大人。And again the anger of the Lord was kindled against Israel, and he moved David against them to say, Go, number Israel and Judah。好啦，咁咧跟住咧歷代志上21章第一節個撒旦起來攻擊以色列人，挑撥激動大衛數點他們And Satan stood up against Israel and provoked David to number Israel in the book of First Chronicle chapter 21 and verse 1。好啦，咁就係由於呢啲經文兩卷書嘅記載咧都係有啲分別。一個就話神去激動，因為發怒向以色列人發怒，就激動大衛做呢件事但係歷代志上咧就淨係話咩撒旦起嚟攻擊以色列人，又激動大衛。咁究竟係邊個咧？係咪估嚟估去，猜嚟猜去？咁當然有好多解嘅時候咧，佢都會分析啦，係咪？有一個咧就分析到咧，我覺得佢好離譜啦。佢話其實唔係神，亦都唔係撒旦，係大衛你咁樣講你完全係冇道理，完全係唔 make sense。因為而家唔係講緊邊個去數點人數啊嘛，咁梗係大衛啦，啱唔啱啊？而係邊個去激動佢去做呢件事啊嘛？邊個去教唆佢、煽動佢啊嘛？你竟然話大衛，咁你咁講嘅時候，咪即係等於大衛激動自己？咁係咪好唔 make sense 咁所以咧，有啲牧者咧真係會解到咁冇理智都得嘅。好啦，咁究竟答案喺邊度咧？原來咧事件嘅起因過程係好令你愕然嘅，你無法想像嘅，竟然會係咁樣嘅。所以難怪神咧會發嬲。The cause and the process of this event will shock you and is unbelievable. No wonder God was angry。好啦，首先咧咁我一提完又提就係當我哋讀聖經嘅時候咧，無論舊約同新約咧，你要從合唔合理、有冇邏輯、make sense 去諗嘅。如果唔係咧，呢啲你係好難去解到究竟係咪真係即係神真係咁樣做咧？好啦，咁就第一點，你要諗下，如果真係神激動大衛，咁而且叫大衛做嘅係錯事喎。咁我問題係呢位咁公義同聖潔嘅神，佢點會叫佢僕人去做錯事咧？係咪？咁你話當然啦，咁唔係咪撒旦咯？
好啦，咁係撒旦嘅時候，咁撒旦都要經神批准噶嘛。無論佢對神嘅仔女部署咗啲咩嚟要傷害佢哋，唔係話撒旦想做就點樣做，佢就可以咁樣做，唔得噶。希望大家係記住，而係佢都要得到神 approval。神你俾唔俾啊？雖然咧佢係好唔滿意神，係咪？但係佢都唔可以亂嚟。咁都要神岌頭。好啦，係咪？同樣呢件事都係噶。雖然咧歷代志下啦上咧都記載咗啦撒旦起嚟攻擊，啱唔啱啊？咁但係佢攻擊之前就係要咁啦。神批准咗啦，我先咁做。好啦，咁所以就算神批准撒旦咁做，咁都係唔啱噶嘛呢件事。神就唔喜悅大衛啊嘛，嚟到數點佢嘅人口啊嘛，佢嘅百姓啊嘛，有幾多啊嘛。咁你應該好正如咧我之前舊約所講啦神係俾咗亞伯拉罕啊、以撒、雅各甚至大衛都好多個應許啊嘛，有你嘅人數一路嘅增添啊嘛。咁所以你唔需要擔心你而家嘅人口有幾多會唔會太少等等等。如果太少，咁我哋係咪應該要鼓勵啲人生多啲咁樣唔需要嘅。我講咗係就係嘅，係咪？好啦，咁所以神又點會去做一啲相反嘅說話咧？相反嘅事情咧？啱唔啱所以就算係撒旦去激動，都要得神批准，而神係唔會咁喺呢件事上咁樣嚟到批准法嘅。咁既然神都批准咗，咁原來原因喺邊度咧？好啦，跟住咧，正話我咪話啦，咁係咪有第二個人咧？咁原來真係有喎。原來真係有第三者咧喺背後咧慫恿喎。咁究竟呢個係第三者係邊個啊？今日答案就係呢度啦，就係呢卷 Book of Gad， 就係加德書啦，喺7章22節嗰度。呢卷咪就 OTB 咯，就係死海古卷裏面嘅其中一卷嚟嘅。好啦，咁加德書未聽過喎，係咪真係有呢卷書噶？如果你以前讀聖經一路讀咧，你都係好留心嘅咧，又好有記性嘅話咧，你就會發現係有嘅。喺邊度我哋睇最低紅字嗰度咁咪寫咗咯。喺歷代志上29章第29節，嗰個大衛王始終的事都寫在先見撒母耳的，唔係就咁寫書喎，歷史書70士係咁樣記噶的歷史書上和先知拿單並先知加德的歷史書上。你記住係歷史書。呢個歷史書同書有咩分別咁梗係分別好大啦。我讀埋個英文先。Now the life of David the king, first and last, behold, they are written in the book of Samuel the seer, and the prophet Nathan, and the book of Gad the seer。係咪？如果講書咧，就可講係唔係咁重要性嘅嗰個嘅目的，或者嗰個嘅份量係咪？咁甚至無咧，我俾你改都得嘅啲內容等等，咁呢叫一般嘅書。但係而家係歷史喎，歷史書就唔同啦。咁歷史書嘅責任就好大噶嘛。咁換言之，即係話大衛嘅一生咧，就記載咗喺呢度下邊呢3個史官啦。一個就撒母耳，一個就加德，一個咧就係拿單啦。咁大家讀過撒母耳記上下啦都聽過拿單係最出名啦，係咪？跟住就有加德噶嘛。咁只不過可能你對加德嘅印象咧就模糊啲啦，係咪？咁撒母耳更加唔使講啦，係咪？咁向以色列人宣佈將會代替以掃嘅就係大衛嘅呢件事就係撒母耳講噶嘛，係咪？好啦，咁順便咧要向大家提一提一樣嘢。咁撒母耳咧係有撒母耳記上同下，係咪？咁你可能會問，冇理由噶，大衛一生撒母耳記載晒，唔可能噶，因為當大衛做王管理晒全個國家嗰陣時，撒母耳已經死咗啦。啱，你讀聖經真係讀得清醒啦，真係心水清啦。係撒母耳咧就喺撒母耳記上25章嘅時候，佢已經過身啦。咁所以撒母耳記下咧係冇佢份嘅。咁既然冇佢份，咁大衛後邊嗰啲嘢佢點知啊？所以咧我同你講，撒母耳記下
唔係撒母耳記，唔係撒母耳寫嘅，係其他人補翻上去嘅。不過點解叫撒母耳記下咧？呢個名咧係嗰班唔信主、反對主嘅嗰啲法利賽人啊，佢哋咧喺第1世紀之後咧嚟改嘅。啊，咁由邊度改啊？起初原來咧喺猶太人嘅手上咧，只有得列王記1、列王記2、列王記3、列王記4咁樣嘅，即係傾1、傾2、傾3、傾4嘅，係咪？就唔會咁樣再分咩撒母耳記上下，跟住咧就列王記上下，係咪？嗱，歷代志就始終就冇變啦，啊，咁所以要搞清楚啦。咁撒母耳就淨係記載咗大衛嘅一部分嘅人生啫。咁佢之後去到佢死嘅，梗係唔得啦，係咪？咁大家要清楚呢樣嘢喎。咁好啦，嗱，喺大衛咧有兩個好出名嘅先知，一個咧就係阿加德，另一個咧就係拿單啦。咁啊撒母耳就過身啦。咁佢兩個咧就經常咧就好似顧問咁樣嘅，咁嚟到同阿大衛咧嚇有商有量啊等等。好啦，咁喺加德嘅書裏面咧就記載咗呢件事，就話啦，嗱，英文嗰度咧我唔讀啦嚇，因為太長啦。咁下邊咧就係英文嘅翻譯啦。佢話耶和華我的神啊，願你的手攻擊我和我父家，卻不要攻擊你的百姓，使他們遭受災禍。審判全地的主豈不行公義嗎？耶和華說：他們唆使撒旦攻擊你，使他們被數點，說我們要像列國一樣，但我是公義的神。我使他們高傲的心歸回自己懷中。哦，原來嗰個原因大衛去數點人，原來就係出於呢個百姓，係咪啊？所以係咪你無法想象啊？令你愕然啊？點解會咁啊？咁點解啲百姓咁犀利啊？佢話要數點，咁啊皇帝就聽晒噶，係咪？啊，當然唔係咁簡單咁容易啦，係咪？啊，咁總之原來嗰個罪魁禍首咧就係出於大衛。成個國家裏面嘅有一部分都幾多嘅百姓，佢哋咧做出咧即係呢個嘅提議啊，話咧去數人口，係啦。咁嗱，一陣間咧先至講點解百姓會咁做啦。好啦，咁而家先解咧就係你咪讀到話之前讀到咪話神咧向以色列人發怒嘅啊。咁你又話神點解又好似好容易就發怒啊咁樣？咁點解會發怒啊？嗱，點解佢會發怒咧？嗱，原因就係呢度啊，就係神見到呢班百姓其中有啲好驕傲啊，佢要威啊，佢要炫耀自己乜嘢？炫耀自己嘅國家嘅實力啊，向周圍嘅國家嚟到顯示我哋幾咁強大啊！無論我哋嘅軍力啊，我哋嘅財力我哋嘅人才等等啊，人才仔啊，你哋有冇咁多啊？嗱。原來佢哋嘅心態就咁樣，佢哋完全唔會話諗到今日以色列喺大衛帶領管理嘅情況之下咧，一切都係神嘅恩典，一切都係神嘅憐憫，唔係憑你哋任何邊一個可以得到嘅。你竟然今日哇一朝富貴啦你就將神忘記啦你就要嚟做呢件事啦，要想俾外國人睇到，周圍嘅國家睇到，你睇我哋嘅人口幾多好啦，咁究竟當時嘅人口有幾多咧？以色列好啦，嗱呢張片咧就講到以色列人點解要數點人口咧，同埋佢哋嘅結局，咁就點解數點人口？我正話都講咗個原因啦，係咪？好啦，咁根據咧喺網上一啲嘅資料啦，有牧師做過呢個調查啦等等，咁就話啦，大衛作王咧晚年嘅時候數點人數咧咁就嗱聖經都記載咗啦，以色列攞刀嘅勇士有80萬，猶大就50萬好啦，咁所以加埋埋咧呢度咧就有130幾萬，130幾萬係唔計婦女、兒童、老人嘅喎咁如果計埋落去咧，就佢話啦，大概喺當時就係300萬至500萬之間，
咁其實咧就好多人噶啦，相比於其他國家好啦，咁跟住我話喺 AI 嗰度概覽嚟到search 啦，咁佢嘅答案就話啦，喺大衛在位嘅時候咧，以色列周邊國家多數都係小型嘅城邦國等等啦，即係話無論面積啦、人口啦等等都係細嘅譬如話摩押啦、亞門啦、以東啦、亞蘭等等。咁佢哋嘅人口嘅數量咧，就由幾萬至到10萬不等，人口嘅密度咧係遠遠低於當時嘅以色列嘅，好啦，嗱，假如呢一個調查呢個數據係真嘅話咧，咁難怪嗰陣時咧嗰啲嘅以色列嘅百姓咧會受引誘啦，咁咧就會因為咁樣而驕傲啦、狂妄啦，係咪好啦，咁原來咧佢哋狂妄到咩程度咧？嗱，佢哋本身身為百姓，佢哋就冇咁嘅能力咧去唆擺呢個皇帝喂，我哋想你咁，係咪？皇帝唔會咁隨便聽佢哋講噶嘛，何況仲有兩個先知喺佢身邊一定會截住嘅，係咪？咁都，但係咧諗都諗唔到，佢哋竟然咧用旁門左道喎。難怪神真係發嬲得咁交關啦！呢個旁門左道咩嗱，我哋睇翻正話講過個福啦詩佢話他們唆使撒旦，即係話嗰啲人揾撒旦嚟到攻擊你，嚟到引誘你嚟到迷惑你，叫你嚟到聽佢話，即係聽嗰班人講啦，去數點人口。哇！你話係咪好離譜嘅一個方法即係交鬼咁佢哋都明知道啦出咗埃及之後一路經過摩西嘅律法提醒跟住去到約書亞，跟住落去到呢個士師嘅時候佢哋都知道唔好去學嚟到迦南地住嘅時候就唔好去學當地嗰啲人，其中一樣唔好學咩就交鬼嘛，係咪？咁掃羅咧更加講到明啦，邊個人咧去交鬼咧，我就會殺咗佢嘅，係咪？咁大衛都一樣冇變噶，對於呢個態度。但係佢哋竟然你哋真係有冇諗過為着要達到目的，即係不擇手段而且呢啲都冇乜謂係咪？當係俾其他國家知道，哇！原來人口咁多嘅，哇！犀利咯我哋真係好羨慕咁又點啫？係咪？咁又點啫？咁你都唔將榮耀歸俾神你咁驕傲嘅時候，佢哋就衝昏頭腦啦，就俾魔鬼呃到佢咧，就係冇諗到你咁驕傲，神一定擊打你，神亦都會收翻你係咪？果然咧就真係啦。所以點解佢哋咧做唔到咧，就揾魔鬼你去咁呢啲係咪真係天下奇聞係咪？哇！佢哋真係咁樣做，咁魔鬼梗係拍爛手掌啦係啱我等咗好耐啦魔鬼一路以嚟要害屬神嘅人，或者係正係為神做緊大事嘅工人幾時都係想揾機會㗎啦。咁而家啱你自己送到嚟，咁我梗係要啦。咁跟住咪幫佢做事。所以點解你睇到無論係撒母耳記下或者係歷代志上，兩邊嘅記載都係唔同，一邊就話神發怒等激動大衛，下咧歷代志上咧就話唔係歷代志係啦，上咧就話咧21章嗰度就話咧撒旦激動大衛，係咪？所以咧會令到你係會拗頭一頭霧水究竟係邊個啫？嗱，而家你知道啦，答案出咗嚟啦，水落石出啦。第一梗係唔係神但係神就批准。所以咧真正嘅咧就係撒旦，但係撒旦係咩？所託於人就係嗰啲以色列嘅百姓去叫佢咁樣做好咁經神批准之後 OK 我俾你，所以先有撒旦激動大衛嘛。而家明白未係咪？所以冇呢卷書加德書，你同我都永遠都係一個謎，啱好啦，咁既然唔做都做咗啦，做咗嘅時候，我問你啦，神會唔會話隻眼開隻眼閉算數啦？我又原諒你一次唔會。咁跟住嘅後果係乜嘢跟住嘅後果係乜嘢
咁咧嗱，下邊咧英文嗰度啦記載咗啦，咁就係嗱呢個咧係加德書所講嘅，就唔同我哋今日睇嘅嗰個舊約。嗰個舊約咧就講冇錯，跟住神咧就同大衛講啦，加德你去同大衛講，佢既然咧唔做都做咗啦，咁呢件事係唔得我中意嘅，咁而家咧俾3樣嘢佢揀，佢究竟要邊樣嚟到懲罰佢咁大衛一聽到無論邊件都好啦，佢都唔想啦，所以最後咧佢話無論你話令到我俾我揀3年饑荒，嗱下邊第二嗰度啦個英文噶啦，3年饑荒嗱我哋而家讀緊呢本舊約聖經咧就寫7年饑荒，當然冇7年咁耐啦，係咪先？神唔係真係要罰得佢咁交關噶嘛，7年饑荒死咗好多人噶啦，3年都犀利啦。我跟住咧就係咩3個月俾敵人追殺，係嘛？最後係3日瘟疫，好啦。咁大衛話我寧可落在神你嘅手上，你係慈愛嘅，好過落喺外邦人嘅手上俾人追殺，佢哋係殘忍嘅。好啦，你既然咁講，加德嘅回報翻俾神知道，咁神就話，神就跟住就用3日呢個方法啦，咁咧就使到咧以色列人，而且仲係針對以色列人，所以咧當時嘅以色列人咧就死咗7萬，咁你喺度猛數人數啊嘛，覺得好威啊嘛，咁而家咧即係我要俾翻你睇，我要你醒悟，你知唔知你自己講咗啲乜嘢啊？係咪？所以當佢哋睇到哇屍橫遍野，係嘛，好多人死咗嘅時候，佢哋就要向神咩悔改好啦，咁喺呢件事上咁，究竟大衛又有冇罪咧？喺神嘅眼中，大衛係咪都係無辜嘅咧？啱，你咁樣問個答案就係啱。所以加德書出現，有加德書就俾你知道啦。原來真正令到大衛去數人口，唔係大衛想做嘅一件事，唔係佢嘅心意，而係佢俾邪靈鬼魔去唆擺激動等等。咁人嘅力量，當神如果唔幫我哋嘅話咧，我哋係好難勝過魔鬼嘅。我同你講，一隻邪靈都可以打低你唔好話好多個，係咪？無論從心思嗰度你又好，或者係攻擊你嘅身體又好，或者破壞你手上做嘅事情喺呢幾十年裏面，我上咗主咁多年，我又即係一路一幫人，我都經歷咗唔知幾多次而家都仲經歷緊噶因為時間有限，我亦都唔會喺度講啲嘢啦所以咧，即係你會感覺到咧，面對邪靈嘅攻擊嗰個嘅反擊等等，你會覺得自己即係軟弱如水好啦，所以咧，大衛喺呢件事上佢係咪真係有罪咧？嗱，你睇下下邊嗰句綠色底黑色字，你就知啦。嗱，喺列王記上15章5節，佢話因為大衛除了黑人烏利亞即係佢搶咗人哋嘅老婆嘛，係咪嘅事件之外，都是行耶和華眼中看為正，一生沒有違背耶和華所一切吩咐的。神寫得幾清楚除咗烏利亞事件大衛唔啱之外，佢一生都冇做過任何唔聽神話嘅事，係咪？所以今次咧數點咧就好明顯啦，即係神係冇計佢嘅罪，但係佢一定要罰嗰啲嘅以色列人。咁所以點解咧？神就用列出嚟其中一樣嘅刑罰咧，就係咩3日瘟疫咁瘟疫就一散出嚟，所以就死咗咁多人啦，係咪？而對於大衛嚟講咧，真係唔關佢事咁神亦都還大衛嘅一個清白。好啦，所以一個結論就係，若果呢件事係出於神，而佢又指責大衛咁樣做唔啱，咁嘅時候，咁你話對大衛公唔公平啊？係咪？If it was God's doing, why did He rebuke David and make him bear the consequences? Was that fair to David? 係咪？所以係唔會嘅咁跟住下邊咧就講話有啲牧者咧就解唔通特別一樣嘢，佢話點解神要向以色列人發怒咧？咁佢話咧呢個答案係 unknown 咁梗係 unknown 啦，因為你係冇睇 OTB 啊嘛，所以今日咧又再一次嘅同大家講聲就係今日聖經唔止一本
如果淨係得呢六卷咧，確實你解唔到好多問題嘅，你亦都唔了解神嘅作為，原來幾時都從始，即係由始至終都係咁公平咁信實嘅咁希望幫到大家，願主祝福你哋。